呢個成語叫做速穩請火啊，咁就係出自《漢書》啊。穩係咩咧？就係啲麻繩個麻嚇，搓好啲亂麻嚇，將啲亂麻咧搓埋一齊去引火，係去隔離屋度引啲火種。咁呢個代表咧就係有求於人咁嘅意思啦嚇。咁啊，古代啲人咧就好識講故事，講古仔嘅嚇。咁啊，呢啲古仔都幾好聽嘅嚇。呢個成語係比較少用啦。咁話說漢高祖劉邦統一咗天下之後咧，佢啊俾佢第二個仔嚟劉肥嚟做齊王。咁啊好得意嚇！以前漢朝啲人啲名咧，有啲啊改劉肥啊，有個仲改劉昌啊。昌係昌記個昌啊。講錯咗啊，唔係劉昌啊，叫劉嫖啊。嫖係嗰個嫖客個嫖啊，係漢景帝個家姐啊。咁好啦，咁講翻呢個故事啊。咁啊，劉肥咧就做咗齊王之後咧，就揾阿功臣啊曹參嚟做上國。呢個字係參加個參，但係讀心字嚇。咁孔子都有個弟子叫曾參嚇。有啲人讀曾參啊，咁錯㗎，讀曾參。咁啊，曾參咧就好注重啲有見識嘅讀書人，就奉阿蒯通做上賓。呢個蒯通就把口好才就好好嘅嚇，辯士啊。咁啊，蒯通咧曾經咧就有一次啊爭啲啊劉邦殺咗佢嘅。當時係點咧？佢咧就呢個韓信造反，佢就殺咗韓信。臨殺韓信臨死之前咧就話：哎呀，悔不聽蒯通之言。最衰嗰時冇聽阿蒯通嘅説話啦。咁蒯通嗰時候勸佢咧就自立為王嘅，就冇跟阿劉邦嘅。咁跟住劉邦聽到呢個説話之後咧，殺咗呢個韓信之後，就捉阿蒯通嚟問佢啦。咁啊，蒯通就講咗另外一句成語嚇：秦失其鹿，而天下共逐之嘅。即係話咧，呢個係另外一個成語，叫做逐鹿天下嘅成語。佢話咧秦國咧冇咗隻鹿啦，咁個個人都可以逐佢噶啦，係咪喺個亂世？咁啊，劉邦覺得都講得啱嚇，咁就冇殺佢。咁而且之後咧就劉邦個仔劉肥啊，呢個講翻呢個故事。咁曹曹參仲重用佢做上賓。咁當時咧喺世間咧就有啲處士。處士意思咧就係話咧有好高嘅才德，但係咧就隱居，就唔出嚟做官嘅人。咁一個咧叫梁石君啊，一個咧就叫做東郭先生。我哋知道咧就喺書上面成日都有咩東郭先生啊、南郭先生啊。呢個郭咧就知城牆嘅意思，東郭咧就知住喺東面嘅城牆嘅意思啦嚇。咁就話呢兩個人咧就係咧就少日嘅賢才啦嚇，就不過喺深山度唔出。有人就同阿蒯通講：你點解唔將佢哋推薦俾阿曹上國啊？曹上國即係曹參啦嚇。咁啊，曹參就知道呢兩個人嘅背景嘅。咁當時阿田榮咧自立為齊王嘅時候咧，就劫持咗好多嘅齊國嘅士人啊，叫逼佢哋出嚟做官，唔跟從咧就要殺佢哋咁樣嘅。咁就當時咧就梁石君同埋東郭先生咧都係俾人劫持，田榮咧就逼住佢哋服從嘅。咁我講開呢個田榮咧，就係佢哋齊王咧。齊國咧有兩個齊國嘅，其實係一個叫姜齊，一個叫田齊。姜齊咧就係姜子牙嘅後代。咁後尾發生咗政變，咁啊俾姓田嘅一啲士大夫咧就推翻咗，就變咗田齊咁樣嚇。咁田榮咧就係齊國咧俾呢個秦國滅咗之後，係齊國嘅後人，咁啊佢自立為王嘅嚇。咁後尾田榮咧就兵敗身亡啦。梁石君同埋東郭先生咧就覺得咧，哎呀，自己曾經跟過田榮，覺得係好醜嘅事，所以就相約咧就深入深山嗰度隱居啦嚇，就唔想出嚟啦。咁而家大家咧就話想將呢兩位隱士請翻出嚟喎。咁啱啱正好合呢個蒯通嘅心意啦。佢就好啊，我都好想幫下佢哋嘅咁。跟住然之後佢就講一個速穩請火嘅故事啦。就呢速穩請火嘅故事。呢個字讀穩嚇，穩如泰山個穩嚇。咁以前啲人都真係幾識講故仔嘅嚇，呢個故仔都幾得意嘅。咁佢就話啦，咁我咧就識得一個隔離屋嘅大嬸啦嚇，佢咧就心地好善良，又肯幫人解決困難。咁村入邊啲人咧都好尊敬佢嘅。咁有一日咧，有個村入邊一戶人家就唔見咗嚿肉。咁呢個阿嬸佢咧就懷疑係佢嘅新抱偷食咗，就好嬲啦，就將個新抱趕咗出門口。咁所以我哋亦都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側面睇到咧，
嗰時中國真係好窮啊，咁一塊豬肉咁點會偷人？我哋而家好難想像一個人會去走入人哋屋企偷人哋塊豬肉。然之後咧，另外咧就仲因為咧可能懷疑另外一個人偷一塊豬肉就趕走個新抱咁樣啊。咁佢個新抱覺得好委屈啦，哎呀真係就走去同個大娘嗰度講呢件事啦，喊到眼淚汪汪，同個老大娘講。個大娘啊，呢個阿嬸就知道佢受咗冤枉，就決定幫佢啦。你唔使擔心，我嚟幫你，即管翻去你娘家嗰度嚇，我會叫你阿婆婆嚟接翻你噶啦。呢個阿大娘真係好計仔喎。個新抱一走咗之後咧，佢喺屋企咧就揾咗啲亂麻，就扭搓成一條繩，引變成啲引火繩咁嘅樣啊嚇，佢嚟引啲火啊。咁咧就佢攞啲引火繩又去到嗰一戶唔見咗豬肉嘅屋企嗰個人嗰度咧，就見到呢嗰個阿婆咧仲喺度嬲緊，邊個偷咗我嚿豬肉啊咁嘅樣。咁然之後咧，呢個阿嬸咧就走過去啊，同佢講話：阿大嫂啊，尋晚咧就有隻狗啊，唔知做咩咧就擔咗嚿肉過嚟，有幾隻狗啊擔咗嚿肉過嚟，係咁咬喎。哎呀，你咬我，我咬你咁嘅樣。咁咧就其中一隻狗咧就俾另外一啲狗咧咬到成身都傷晒，就喺我屋企嗰度死咗啦。咁我而家就想問你借個火種因為佢攞咗條嗰啲麻嗰啲繩啊，扭到就唔想借個火種，咁就將佢個屍體就燒咗佢，將隻狗燒咗佢。嗰阿婆一聽，哎呀，就知道死啦！嗰時係怪錯咗嗰個新抱啊！哎呀，真係即刻咧成片都紅晒，就揾人就追翻佢個新抱翻嚟咁樣樣啦嚇。咁個新抱咧就俾人接翻屋企之後咧，婆媳之間咧就消除咗隔閡啦嚇。咁啊，一日一日咧就關係融合翻啦嚇。咁啊，大家都見到相處得咁好，就咪好開心啦嚇。咁怪通啊，不愧係一個辯士嚇呢啲古仔原來係好有深意嘅。佢咧就比喻咧有困難嘅人就係嗰個新抱啦。咁梁錫君同埋東郭先生咧就好似嗰個受咗委屈，俾人咧話佢呃咗嚿肉嗰個新抱咁樣樣。然之後咧就有個阿嬸要去借火種，咁借火種咧呢個人咧就係怪通自己啦。不過咧佢就要去曹相國嗰度咧借啲火種。咁啊怪通就拜見啦曹相國啦，佢就話有一個婦人啊，個老公死咗3日就話要改嫁，咁有個婦人就死喺屋企嗰度。咁你如果想儲一個妻妾，你會儲即刻想改嫁嗰個啊，抑或唔想改嫁嗰個啊？喺屋企守寡嗰個啊？咁啊，曹參梗係笑咗佢，謀士真係識開玩笑，我梗係想儲嗰個守寡嗰個啦。怪通就打蛇隨棍上啦，就係話我其實係一個比喻嚟嘅啫。我覺得求神都係一樣嘅嚇。梁錫君同埋東郭先生咧喺田榮敗亡之後咧，就覺得好羞恥，就唔肯出嚟。呢個就好似一個守寡嘅婦人咁樣嚇。既然曹相國你重視賢士，不如你派人請佢哋出嚟啦。咁曹相國咧覺得怪通嘅講法都啱，於是咧就派人將東郭先生同埋梁錫君接過嚟，封為上賓嚇。咁就呢個成語咧就講完啦。